好，繼續講下先，講下嘅啫嚇，講下啫。第一，我哋係好多時候生活上真係好多要翻譯嘅。咁文字翻譯咧，其實咧你可以佢話撳住講嘢，咁然後撳複製貼上就可以啦。咁另一個同步翻譯，咁其實有咩分別咧？就係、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你有篇文喺度，揸住篇文嚟讀，咁佢咪文字翻譯咯。但係如果佢係你係聽緊一啲嘢，譬如話喺會議上邊嗰個人，譬如話個講座，佢係外國人講英文，你唔知佢講乜嘢，你咪撳呢個同步口譯咯。咁但係你記得要戴藍牙耳機喎，你冇咩喎，你嗰度又人哋講嘢，你又口譯佢喎，聽咁你藍牙耳機就聽緊佢嗰個即時翻譯，係咪好正啊？即時翻譯好正呵，就係呢個啦，同步口譯。咁你要留意下，咁你要轉換嘅。要話俾佢聽係咩嘅？係咪即係要有 prompt 啊？你唔可以佢講英文，然後你撳日文，咁佢唔知，佢翻譯唔到俾你聽嘅。你係要話俾佢聽，呢個講者呢個時候佢講緊啲咩話，咁佢就會即刻攞嗰個語言出嚟幫你翻譯。我想問，如果聽書嘅時候，你都唔可以撳同步，即係我建議兩部電話，我建議唔好一部電話。嗱，我咁講你真係明啦，因為你個機處理唔到。真係，係咪啊？搞唔掂嘅。OK，咁你留意下咯。咁呢度有個叫係啦。咁你見到呢度有兩個啦。嗱，一個叫做乜嘢啊？一個咧就叫做翻譯。嗰度有個翻譯，一個叫做口譯。有啲唔緊要，有啲唔同嘅，留意下。都喺下邊喐嚟喐去，知唔知邊度啊？唔知啊。喺個桌，喺個豆包個版面度，下邊有好多啲功能，你可以喐嚟喐去，喐嚟喐去。係咪叫錄音記要嗰度啊？撰寫有撰寫有音樂生成，係咪翻呢度有一個叫做翻譯，呢個就叫有一個叫你冇口譯係咪？冇口譯又係唔好意思啦，有啲功能冇嘅。翻譯一定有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！翻譯準確度有幾高？係 OK 嘅，我試過 OK 嘅，我試過 OK 嘅，幾準確嘅。翻到屋企試下啦，翻屋企試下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度咧太多同學啊、圖啊，咁所以咧翻屋企試下，下一堂再話翻俾我聽個效果係點咯，得唔得先？因為我最主要係講俾你聽有啲咁嘅功能，因為我唔講你都唔知啊，係咪啊？講嘅你都唔講 ，OK， 好啦，嗱我哋再講下啲功能先啦 ，OK。咁今堂咧先講咗呢啲文字性嘅嘢先，嗱下一堂就會講下點樣去關於啲圖片嘅嘢。咁你記得咯，即係譬如我覺得你唔使特登帶啲圖翻嚟嘅，其實你手機大把圖啦，大把相機食先嗰啲啦，即係嗰啲餸啊嗰啲嘢啦。咁到時你咪可以試下咯，試下攞呢啲相片做一啲 AI， 即係生圖啊，即係將啲圖點樣改圖咧咁樣。三星咪會講好多呢啲功能係咪？但係其實三星係因為你買部機貴佢先俾呢個功能嘅，咁即係話佢包你5年 AI 嘅 AI 5年之後佢就冇呢個 AI 功能咯。即係收嗰隻先有啊。係啊，所以咪用豆包咪好咯，豆包就係唔使呢啲咁嘅限制喎，唔使啲時間限制嘛，係咪 OK， 咁樣就嗱，我再講埋呢個天文台，我就完咗呢一堂先。嗱，其實我唔知你有冇裝天文台呢個 Apps 啊？其實呢個天文台呢個 Apps 咧係唔使錢嘅。第一，我先講下佢有幾方便先。嗱，講先啦。你有冇留意咧？你哋嗰個天氣咧？嗱，我知道咧，每一個人嘅智能手機咧，佢個版面都有天氣嗰個 Apps 嘅。但係個天氣 Apps 咧，佢好簡陋嘅。點樣簡陋咧？打風又唔同我講啦，紅雨又唔同我講啦，就係啦。咁原來咧，香港個天文台嗰個 Apps 咧，佢就乜都會同你講嘅。即係佢會，因為佢用咗好多即係錢啦，用錢啦，實際啲啦，即係佢研發呢個系統嘅天氣預警啊，天氣預警。咁天氣預警咧，你裝咗，譬如你就咁打香港天文台，喺邊度打咧？就喺嗰個 Google Play 嗰度，係 Play 商店度裝咗。裝完之後咧，咁佢嗱你記住喎，嗱你唔好亂咁裝喎，唔係裝呢個喎，係裝下邊呢個喎。好多時候都誤會咗喎，唔係裝呢個係裝呢個。我的天文台係啦，叫做我的天文台 ，OK， 係啦，我的天文台。
咁當譬如嗱，你知啦，我哋今年因為嗰個咩厄爾雷諾啊，咁啊會好早有風球啦。其實我建議你裝定嘅，因為佢裝咗之後咧，如果一有季候風咧，佢會已經出通知俾你㗎，幾好嘅呢個。咁我講下啦㗎。咁譬如佢第一樣嘢，你裝完之後佢就會有啲乜嘢咧？咁佢有一個叫做智能機械人叫伏羲嘅。咁佢會有咩好處咧？佢就係佢會預測未來15天嘅天氣，佢用 AI 嚟預測嘅。仲有佢唔係淨係答你大灣區嘅天氣，係唔同國家嘅天氣，佢照答你。係啦，你裝完之後，佢會有一個機械人叫做道天隊長，即係嗰個男仔頭啊，即係個公仔頭咧。咁你撳入去個公仔頭咧，好得意嘅。佢呢度係咪有個咪啊？都有個咪。咁你撳個咪之後咧，佢就話：你講嘢啦咁樣。咁我就問啦：我想知道咧東莞嘅天氣係點啊？今日，咁佢咪講咯。東莞當地天氣而家嘅時間係9點幾多分？氣温28度，濕度幾多？你直接咧就唔使去打字，又唔使去周圍揾功能，就直接問佢個 AI 機械人。你試下問下佢加拿大啦，問下倫敦啦，問下日本啦，都問到嘅。即係問世界各地嘅天氣咧，佢都答到你。呢下先好嘢。但係記住喎，你唔好問佢其他嘢喎。譬如問啊，今晚食咩餸啊？係啊，買今日啲匯率點啊？佢答唔到你嘅喎。因為個問題係乜嘢啊？因為佢唔係呢個 tool， 佢呢個 tool 係天氣嘅 tool。佢唔係好多知識嗰樣嘢，所以佢答唔到你。OK。係咪講嘢問佢啊？直接。講嘢問佢。OK。我想笑阿 Sir，佢話答唔到我外地嘅熱帶氣旋資料。係咪？因為而家打風嘛，又唔係文字問唔到。嗱，我講下先。問豆包問唔問到天氣？你翻去試下嗱，你翻去當有啲功課，我覺得好啦。你試下用我哋今日裝個豆包，你問下啲豆包咧啲預測嘅嘢，睇佢準唔準。即係其實佢係會答到你，但係佢都係網絡一大抄嘅喎。呢個網絡一大抄咧就係佢係喺網絡度揾到啲天氣預報，然後跟住再擺翻，即係綜合咗咁多個數據，然後俾翻你。譬如話你話豆包，我想知道咧香港未來15天嘅天氣，佢會列晒呢15日嘅天氣俾你，但係準唔準你唔知。OK， 佢做到。OK， 咁但係如果天氣報告，即係天文台呢個一寫就最準㗎啦，得唔得？我嚟到呢度就停咗，佢唔得。真係我都唔知喎，唔好意思，唔約你咯，我哋都唔知。係啊，好多時候。OK，嗱咁我完咗啲堂先，咁然後跟住如果有乜嘢可以留低問我，如果唔係咧就可以陸續離開咁樣可以，好冇？OK。得，你等陣先。自己慢慢冇啦。我咩咗先？